呢個成語叫做信口雌黃，係出自文選啊，宣聖晉陽秋嘅。咁佢嘅意思係咩呢？我哋而家寫字咧就係攞鉛筆寫完之後咧就有擦紙膠擦咗佢啦。但係咧就係古代咧就係攞毛筆寫噶嘛。咁你寫錯咗字點咧？就係一種叫雌黃嘅嘢。咁佢咧就係一種嘅雞冠石嚟嘅，係可以當顏料咁樣用。咁以前啲字咧就寫喺啲黃色嘅紙嗰度，咁寫錯咗啦，就攞雌黃就塗咗佢嚇。咁順口雌黃咧就知字咧就係話咧講嘢咧就求其咁亂噏，噏完咧就改咗佢，就好似嗰個雌黃塗嗰啲改錯字咁樣嚇。咁咧就而家意思就知話咧亂咁講嘢，咁就叫順口雌黃啦。咁喺魏晉時代咧，就上層社會咧就個個咧就中意咧就係好浮誇啊，乜都唔講嘅，就係講行埋一齊咧就係叫空談。咁咧就大家咧就行埋一齊就講啊，你嘅出生，你一個門第係點啊？知你屋企有冇錢啊？做咩官啊？咁啊注意嗰個容貌啊、儀表啊，講究嗰啲泛泛之談。咁當時就清談之風就大盛。咁當時咧西晉有個大臣叫王衍，係好出名嘅清談家嚇。咁佢細細個咧就係伶牙俐齒啊，好有口才啊，呱呱呱呱咁樣嚇，口若懸河。佢咧就喺文學名家山圖嗰個屋企嗰度咧作客啊，清秀嘅儀態，文雅談吐，咁就個個都拍晒手掌啊！你真係講得好啊咁樣。咁山圖咧就係呢個官咧就做到吏部尚書啊，都好大嘅官嚟噶啦。咁就善於就識別，即係睇個人嘅樣咧就知道呢個人係點嘅樣嘅。咁佢覺得王衍咧雖然咧就聰明伶俐，但係華而不實。咁啊食完飯送客啊，咁咧就睇住阿王衍嘅背影，就話：唉，日後擔午天下嘅未必就唔係呢一個人啦。咁啊，王衍成年之後咧，口才依然咁出眾喎，就成日咧就講老莊哲學。魏晉時代啲人就好中意講老莊哲學嘅。咁佢咧就公開咧就開壇講授咩叫原理啦嚇。咁佢原理當時原理咧就係用老子同莊子嘅道家思想去解釋儒家經義。佢登壇嘅時候咧就中意着一啲好寬袍嘅大袖，咁隻手咧就揸住一個肉餅嘅煮尾。煮係咩嚟咧？煮咧就係一種鹿啊，好似鹿嘅一種啦嚇。咁咧佢條尾咧就可以攞嚟做個拂塵嘅。就成嘴咧就講嚟講去咧都係講啲玄妙荒誕嗰啲怪話。咁佢講嘢咧，佢亂咁講下，有時梗係講得唔啱噶啦。佢咧就不假思索，一講到唔啱就隨口人哋你咁樣唔啱喎，咁啊隨口就亂咁即刻改啦。唔係，亂咁就隨口就更改。咁啲人就話佢咧就口中雌黃。咁因為當時咧古時咧就寫字咧就用嗰啲黃色嘅紙嚇，而家就白紙啦嚇。但係因為咧我哋知道咧紙係攞啲樹木嗰啲木漿嚟做啊嘛。樹木啲木漿咧，如果唔經過現代嗰啲化學工藝咧，佢係有啲黃色嘅嚇，就好似我哋而家見到嘅呢啲咁嘅黃色嘅紙啊。咁所以咧就攞一啲，如果寫錯咗字咧，就攞一啲雌黃呢啲黃色嘅塗顏料嚟改咗佢。阿王衍咧一講漏咗嘴，就即刻隨口更改，就好似雌黃塗改錯字咁樣。咁習慣咗順口雌黃嘅王衍咧，做事都係求其其喎，隨意改變態度喎。好似嗰啲牆頭草咁樣。佢將個女咧就嫁咗俾汶懷太子做王妃啦。後尾咧太子咧就俾賈後陷害致死。我哋知道賈後咧就係賈南風啦嚇，呢一個女人咧就係將成個晉朝啊西晉啊就係亡喺佢手上邊咁樣嘅嚇。就因為佢又中意濫權啊，又最後搞到啲八王之亂咁啊，好亂下，搞到成個晉朝。咁啊唔講嗰啲，繼續講翻咧，太子遭到賈後害死，佢又驚受到牽連，就即刻上表要求離婚。咁點知咧？阿賈後啊，佢本嚟就企喺賈後嗰邊啦，
但係賈後咧就喺皇族爭權鬥爭嗰度咧就被殺，閔懷太子嗰個冤案咧就昭雪。但係王顯當年咧就為求免於禍，失咗氣節，俾人彈劾，最後咧就被判咧禁錮終身，衰啦，仲要坐監添。咁當時咧就西晉嘅皇族嘅爭權咧就越演越烈，就成為歷史上好著名嘅八王之亂。西晉點解會咁亂呢？就係因為佢係封王嘅，佢就唔係好似秦始皇咁樣將嗰啲秦始皇就唔會將嗰啲仔女咧就封王，將嗰啲親屬就全部咧就一塊塊地咁樣，呢個咩王，呢個咩王咁樣。咁西晉咧就係將嗰啲地咧就全部咧分封晒咁樣嘅。逢親分封王嘅話咧就好亂嘅嚇。又譬如喺漢朝嘅初期又係咁啦，咁咧晉朝又係咁樣啦。咁一路咧就八王之亂亂咗16年啦。喺呢個期間咧，喺王顯咧就被一度得勢嘅成都王司馬穎同埋東海王司馬越睇中咗，拜為尚書令、司空、司徒，儼然咧就成咗呢個嘅輔政重臣。司空、司徒咧係啲官名嚟嘅，但係咧我哋而家咧知道咧都有人咧就係姓司空同司徒嘅，仲有一個司馬。咁呢啲人咧都會比較叻啲嘅，因為佢哋嘅祖先本身都係一啲當大官嘅人嚟嘅。但係咧，佢雖然做咗咁大嘅官咯，講翻王顯佢嗰種顛三倒四、順口雌黃嘅習性依然咧冇改到，身居要職完全都唔以天下為念，淨係顧住自己咧屋企啲勢力，將兄弟王澄同埋族弟王敦安插喺荊州、青州嘅刺史，咁好大嘅，因為當時咧中國唔係好多個州嘅咋，10幾個州嘅咋嚇。咁荊州、青州刺史即係負責係管嗰啲兵馬啦。咁佢甚至好得意咁樣同王澄、王敦講：嗱，荊州咧有長江天險、漢水保護住。事實上咧，荊州咧，如果大家得閒咧，去一去荊州個古城係真係都幾壯觀嘅，到而家都仲係保留喺度嘅。咁跟住繼續講啦。青州咧就有大海嘅天險，青州就近住呢個東海啦。你哋兩個人咧喺出邊，我咧就留喺京都，所以講得上係狡兔3窟。指一隻狡猾嘅兔仔咧，佢有3個地方住㗎嘛。咁呢句話一傳出之後咧，就大家對佢更加鄙視啦。八王之亂咧，除咗令到各地有民變之外咧，仲有一個好大嘅民族問題。呢一個咧就令到中國咧就分裂成2半嘅，就係引起咗五胡之亂啦。喺公元311年，匈奴嘅貴族劉聰就派部將石勒殲滅咗王顯率領嘅10幾萬晉軍，王顯自己都做咗俘虜。咁呢個時候嘅匈奴咧，其實都係好漢化嘅嚇。佢哋嗰個單于即係類似係部族嘅首領啦，都係將自己個名咧改做姓劉嘅，因為咧晉朝係代替咗漢朝噶嘛。咁因為佢要反對呢個晉朝，所以佢就話咧，我自己係漢朝嗰啲族裔咁樣咁事實上唔係噶。好啦，咁講翻咧就係咧，劉聰個部將石勒咧就捉咗呢個王顯啦，就問佢西晉嘅王朝點解敗亡？王顯自細咧就係順口開河順口雌黃，到咗老咗都仲係咁樣。佢咧就話咧就幫自己開脫啦，就自己一向咧都係唔干預朝政嘅，罪不在己。然之後咧，佢居然咧仲向石勒獻媚，勸石勒一稱帝。石勒咧就冇上佢當下，就鬧佢你少壯登朝你細細個就做官啦，
一路到白頭到老，位高任重，居然講不與朝政，罪不在己，破壞天下就你呢班人。於是就將黃軒呢就監禁起嚟。咁我哋咧諗翻呢，就係佢細個在之前佢好細個嘅時候，阿山圖又望住佢背影敗壞天下就呢啲人咁老咗老咗都係咁樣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成語信口雌黃嘅故事啦。